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就嚟介紹公明廣場站嘅車站指南啦。咁一樣啦，就係右上角有深圳地鐵 logo 啦，同港鐵 logo 嘅。咁公明廣場站啦，呢個公明 Square Station 啦，然之後13號嘅樣啦，然之後影住閘機啦，咁橙色底線啦，2026年6月生效嘅。好，然之後咧，打開第一頁有線路介紹啦，然後少少公明廣場站嘅車站資訊嘅。開站時間咧為早上6時26分，關站時間為晚上凌晨嘅00:08分。首班車往里松峦方向係早上6時41分，呢班車係晚上11時58分。往深圳灣口岸首班車係早上6時36分，呢班車晚上11時06分。有少少呢個車費表啦。咁我哋而家喺公明廣場呢個站啦，同埋呢個6號線嘅公明廣場站嘅。咁有興趣大家可以停低睇睇啦。然之後咧就有呢個路線圖啦。咁我哋而家喺呢個公明廣場呢個橙線同呢個青綠線，即係6號線同13號線之間嘅交叉點嘅。咁呢啲站點未開通啦。然之後我哋睇下公明廣場站嘅街道圖啦。咁公明廣場站喺呢度啦。咁6號線喺呢邊經過嘅。咁呢邊咧就係上一集介紹過嘅上村啦。咁呢邊落去就下一集會介紹嘅新莊站嘅。咁13號線喺呢度啦。咁13號線就 EFG 出口啦。咁原本 ABCD 出口就喺6號線嗰邊嘅。然之後咧6號線青綠色呢條啦，然之後橙色呢就13號線啦。咁呢度就有一條轉車通道。咁呢條轉車通道咧就都幾長下嘅，大家有興趣可以去體驗下行下啦。然之後我哋就睇下直接睇呢個地標方面啦。喺呢個公共服務及設施咧就有呢個公明街道辦、市場監督管理局公明所。文娛及購物方面咧就有呢個公明綜合市場、中樂雲景廣場、公明廣場、公明體育館、百佳華商場。學校方面咧就有呢個深圳市光明區第2中學、深圳市公明中學。主要大廈就有呢個第4工業區。咁呢度就有公共汽車方面啦。咁呢啲公共交通方面就唔特別講啦。咁呢度就係亦都一樣啦，就係一啲同上屋站一樣啦。6號線嗰邊出口咧就 label 翻呢個青綠色嘅，13號線嗰邊出口就 label 翻橙色嘅呢個顏色。然之後就睇下呢個位置圖啦，公明廣場站嘅位置圖。由呢度就只係顯示13號線嗰邊嘅。咁呢邊咧，呢個藍色呢邊咧就係行過去6號線嗰邊嘅。咁呢度13號線嗰邊咧就有得呢3個出口 EFG 啦。咁呢度就係呢邊往深圳灣口岸，呢邊往里松峦嘅。咁生效日期就2026年6月啦。咁大概就咁呢邊轉6號線啦，係啦。咁呢邊就有一啲藝術牆壁，好似喺呢度嘅。我唔記得咗嗰個藝術牆壁叫咩名。好啦，所以今一集嚟介紹呢個公明廣場站嘅車站指南咧，就到此完畢啦。我哋下集將會嚟介紹新莊站嘅車站指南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